去咗10日旅行，翻嚟啲番茄樹就已經好茂盛啦。咁嚟緊2日放假咧，就要修剪下啦。咁亦都咧有好多番茄，新嘅番茄已經出咗嚟啦。呢度有3粒，呢度有啦，呢度有1串啦。咁同埋仲有好多花咧係未結果嘅。咁呢1串咧本身就最早有嘅，咁亦第1粒咧已經變成橙紅色啦。哇，好多串啊！咁我臨去旅行前咧，我就將啲香蕉皮咧就擺咗入啲泥度，等佢慢慢咧釋放啲鉀肥，去幫助啲番茄。咁但係咧，我諗我呢個 weekend 咧都要修剪下先得啦，呢個假期。咁另外咧，啲薄荷咧就非常之茂盛啦。哇！你睇下幾靚，好綠啊！呢2盆咧就係我臨去旅行前咧，就將佢之前養根嗰啲咧就入咗嚟。咁而家都係好靚嘅。咁我另外一段片咧，亦都有講翻個底嚟係點樣啦。咁我亦都係加咗香蕉皮喺個底嗰度嘅。咁而呢個咧，另一批嘅番茄苗咧，就已經開始慢慢大啦。呢一個咧就係 rosemary 迷迭香，又係我臨去旅行前咧，就將佢入咗嚟啦。好啦，啲 basil 咧就依然可以好健康咁生長。呢一個咧就係之前咧我冇整個網去圍住佢，就俾雀仔咧就食晒啲葉嘅。咁另外仲有9層塔啦，呢個9層塔咧亦都係好茂盛嘅，係我喺街市咧買啲9層塔嘅枝翻嚟啦。咁用完之後咧，我就養根，跟住就入泥嘅。咁而呢一棵咧，就而家開咗好多花，好靚啊！咁另外呢個咧，繡球花咧，好多花冧咧都開始大緊啦。仲有呢個紫金環，大盤好多呢個